想喺珠海市區揾5房嘅朋友望過嚟，我真係好鬼中意呢度第4代住宅啊！你睇下佢141平，居然俾到200平嘅感覺你喎。嗱，我哋先睇下呢度入戶花園嘅位置吓。嗱，呢度係門口嚟嘅，出面咧仲有個私人空間係俾到你嘅，而且你望過嚟呢度成間房咁大，都俾晒你白用喎。咁咧再入到嚟呢度買門口啦。嗱，首先呢度有間兒童房。嗱，咁呢邊咧其實仲有一間房噶，佢只係撲空咗嘅咋。咁你睇翻個廳咯，飯廳、客廳咁樣加埋一齊，係咪好通透咧？前後雙陽台嚟噶。咁我哋再望下房間呢邊嚟，有冇發覺呢邊啲房間咧全部都係好大啊，空間感又足，係咪？我哋依家係低層嘅咋，但係咧光線都係好好喎，而且咧你睇下每間房都有好正嘅飄台位，而呢個主人房更加正嗱。270度嘅大飄台，呢啲冇咗呢個都叫唔上第4代住宅啊！咁我哋再望下主人房呢個套位，嗱，呢啲咁嘅交標係咪好犀利咧？嗱，睇到嚟呢度，我再帶你睇下樓下會所嘅配套係有啲咩吓？嗱，成個小區咧超大嘅，係新中式園林嚟嘅，而且呢度咧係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嚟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會有室內嘅泳池啦，咁而且呢邊嘅話咧仲會有室內嘅健身房啊、瑜伽室噶。嗱，咁樣嘅房係咪你嘅夢中情房咧？